嗱，所以踩電動自行車跣胎就自己同自己跌低咗。點解永遠都係咁多人嘅咧嚇？好似仲多人過上次添啊！而家幾點啊？而家5點鐘都未夠。95蚊係半隻嘅，咁係靚㗎。咁啊同埋咧，我叫多隻滷水蛋。咁因為呢種煙燻嘅味道咧，喜歡嘅話咧就趨之若鶩啦，唔喜歡嘅咧就真係試過一次就冇。咁我係屬於喜歡嗰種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等咗咁多日，終於都落雨啦。我而家所在位置係人民路啊。咁啊，今集影片咧就我自己一個人拍攝嘅。咁啊，我約咗老婆出嚟嘅，不過唔知佢落雨肯唔肯出嚟啊嚇。咁啊，點都好啦，第一個環節我先去幫觀眾揾咗佢哋曾經住過地方先，好簡單嘅啫。而我每一次話要幫觀眾揾佢曾經住過嘅地方都好簡單，咁今次就真簡單嘅，因為咧就喺惠福西路嘅啫。咁啊，前邊咧就已經係惠福西路嘅啦。我相信應該唔難揾嘅，而且我查過地址應該係有嘅。觀眾亦都講過啦，確實已經證實咗咧。係好近龍津路㗎，咁啊惠福西路406號，等咗咁多日，終於都落雨啦。今朝咧都仲係冇乜雨啊，到而家咧，大家睇下，唔開遮都係唔得嘅。即便如此咧，人民路都係咁熱鬧嘅喎。大概早1個星期之前咧，就同大家去過13行啦，咁其實都係近呢邊㗎。繼續往前行，向右轉應該係就已經係13行㗎啦。向左轉應該係向左轉。咁啊嗰邊咧就賣衫多，不過當日咧因為係假期啊，所以人就特別多。時至今日應該都多人吧嚇，因為咧嗰度除咗賣衫零售以外咧，仲有好多都係批發嘅。至於我就打算喺呢度往左轉。首先咧，根據觀眾嘅描述，佢話係406號，然之後佢話係好近惠福龍津路嘅，但好明顯唔係喎，呢度只係7號啫喎，咁400幾號咪要行到後邊，咁啊點都好啦，老婆未到，行咗再講啦。咁啊落雨有啲叔叔咧都唔使開車嘅喎，咁啊俾個旅遊推薦大家，應該喺前面少少有盞燈閃下閃下嗰度，有間鋪頭食糖水係唔錯嘅。如果老婆決定咗話唔嚟之後，因為我去前邊幫觀眾揾我嘛，揾完之後如果老婆話哎呀唔嚟啦，落雨啦咁我咧就會去嗰度食糖水，因為有幾次朝頭早經過都想試㗎啦，因為做糖水鋪冇2點鐘開門啦。我記得佢應該係11點鐘開門嘅，就係對面應該係叫做蘭芳園榴蓮糖水。如果老婆嚟咧，呢個環節就作罷嚇。我就繼續往前行啦。等我仲口快快應承觀眾話：好易啫，好近啫，惠福西路好容易啫，睇怕難啲喎。細個咧就住大南路啊，咁都近惠福路嘅。我係好擔心呢件事情咧，就話佢已經過到去近解放路嗰邊啦。如果近嗰邊咧就麻煩啦。咁啊，因為咧用解放路嚟分開咗惠福路之後咧，好有可能惠福西路406號已經係冇咗㗎啦。無論如何行咗再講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喺老城區呢度咧，樹木夠多啦，亦都會有好多啲裝修工人啊、搬運工人喺度打下牌嘅。咁平時咧，佢哋就會喺啲樹底度等生意咯。對面蘭芳園榴蓮糖水，哇，好多人喎！落雨都咁多人㗎啦。面前呢度就係紫航路啦，咁啊一路往前行，同埋面前呢兩個何永記同埋呢個華豐小食都係唔錯嘅。左邊何永記我試過啦，老字號嗰種咯，係幾好嘅。喺對面亦都會有一個餐廳叫做優大嘅餐廳啦，優就係山丘嘅優大，咁啊好似食燒鵝係唔錯，但係我未試過咯，即係喺嗰個維也納酒店嗰度咧，就係咁嘅。因為如果去到農曆新年期間，各位觀眾翻嚟遊玩咧，其實呢度都係好近花街嗰個地方嘅。
不過咧，如果作為遊客，可能未必會嚟到呢一邊咯。好啦，廢話少講，我哋去到再講，再證實一下羊城商廈優大恒仔酒家。咁係應該喺眼鏡城呢度上去嘅，如果我冇印象就。哇！越行越遠，咁我睇過路牌，亦都睇過觀眾嘅留言，佢話406號翻到北京路咁滯，希望佢冇講錯啦嚇。咁我已經證實到係有呢個地址，明明佢話近龍津路嘅喎，咁點咧？去到再講啦嚇。咁啊繼續往前行過埋解放道先嚇，已經揾到喺地圖軟件度揾到地址嘅啦。雨就越落越大，我哋繼續喺惠福西路呢度行啦。咁惠福西路咧，因為老城區啊嚇，所以咧條路啊特別窄嘅。原先我仲諗住去食榴蓮糖水嗰啲咧，全部作罷啦。一來老婆已經唔肯出嚟，二來咧佢冇理由再同我去北京路噶嘛。再加埋落雨添，其實呢場雨好多日㗎啦，上落好多日㗎啦，好乾燥啊！近期天氣。近期天氣又有時凍有時熱，咁啊有觀眾就問：如果到農曆新年嘅時候翻到嚟廣州會唔會好熱鬧？嗱咁因為廣州咧始終一個好多外來人口喺度做工嘅城市，到嗰個時候唔係服務業嘅話咧，好多人都會回鄉過年㗎。咁點講咧？譬如好似我而家身後呢啲鋪頭咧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啲鋪頭咧，咁佢做嘅生意同過年係冇乜分別，冇乜聯繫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好多人咧都會回鄉過年嘅。所以其實到時候咧，廣州就變成一個徹徹底底嘅旅遊城市啦。咁有啲人係真係會留喺廣州過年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哋係北方人。佢哋想感受一下一個冇咁寒冷嘅農曆新年，所以到時候唔會好冷清，我就只能咁講啦嚇。譬如好似對面呢啲咁樣嘅鋪頭咧，其實到時候應該已經全部都會關晒門嘅。有部分餐廳咧，譬如好似先頭我哋經過嗰啲何永記啊嗰啲咁咧，佢都好有可能係唔開門㗎。咁大家一定要留意。至於大嘅餐廳，舉個例子啦嚇，大商場裏邊嗰啲咧。大多數都要開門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嗰啲鋪頭啊，先後我哋經過嗰啲鋪頭，好有可能係業主佢自己嘅，都唔爭嗰一日半日鋪租啦，係咪先？而且咧，佢哋平時做生意啊，都係附近嘅街坊啊，或者上落班客啊嗰啲嘅，到嗰陣都冇上落班客啦。好似對面呢啲賓少旺廚咁，去到農曆新年唔開門都唔出奇㗎。咁當然我冇辦法證實係與唔係，但即便如此咧，佢哋最多都可能係休息幾日嘅啫。咧做餐飲農曆新年休息好似幾蠢啊！即係我講呢啲點餸嘅粵菜餐廳，到時有親戚朋友去探親啊、拜下年啊，咁啊出嚟食餐飯都得噶嘛。而家咧唔同以前㗎啦，以前咧我哋細個嗰輩啊，阿爸阿媽咧仲會農曆新年嘅時候嚇，仲會煮餐飯咁嘅。依家咧全部都係出街食㗎啦，一路行一路講，一路講一路行，前邊已經係解放路。我哋過咗橋先，揾到觀眾曾經住過地方先，我都證實咗喺邊度㗎啦嚇。大概近以前嘅惠福西路小學嗰個方向嘅，大概。越行越遠，雨就越落越大啦，想唔擔遮都唔得。但係啲同學仔真係犀利喎，踩單車都可以唔擔遮啊！我會喺呢度行落去，咁啊一路沿住惠福西路過去嘅。咁路咧經過煲仔飯檔，唔係好多人，即係文記煲仔飯唔多人咧，我可能會食嘅。我已經等咗佢好耐㗎啦，但係每一次經過都好多人。咁至於最尾食乜嘢，到時再講啦。但係龍津路嗰個方向咧，我係唔會再翻去㗎啦。落住咁大雨咁遠，龍津路唔係一個好聰明嘅選擇。喺呢個方向過去就係龍津路嘅。如果喺呢度行到去龍津路，起碼9個字啦嚇。呢度又有個市場喎。咁其實呢個市場咧開咗好多年嘅，
我以前喺附近翻工嘅時候咧，呢個市場已經喺度。我仲記得咧，當時仲嚟呢度買個雪糕添。咁而家又開翻咯喎，因為有一段時間佢裝修啊。咁我成日就話啊，究竟附近啲街坊市民去邊度買餸咧？我記得以前呢度個市場冇咗，咁點辦啊？而家又開翻啦。再嚟呢度有個潮州菜館，但係好似客人不多喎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未夠鐘食飯，附近都係好多餐廳嘅。老婆就成日話啊，惠福路北京路冇嘢食啦，對面又有一間啦。又係嗰啲粵菜姐煲大排檔咯，啱好俾個麥狗車遮住咗咁解嘅啫。我哋會繼續往前面嗰個方向行過去。喺我後邊咧，375號，咁啊相信快到㗎啦嚇。喺對面馬路嘅，可能又近煲仔飯檔嗰度㗎噃。經過多方努力，我睇過晒啲路牌，原來係對面馬路。咁就係我先頭話咧，對面咧又有食姐煲，大概嗰個位置。咁至於面前呢度咧就係起義路。觀眾咧講龍津路，咁究竟係我睇錯定佢講錯咧？好明顯應該係起義路與惠福西路嘅交界嘅。如果再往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就已經係惠福東路，係一定唔啱嘅。我咧手提電話揾到㗎，就睇下啱唔啱啦。咁佢話呢度有個披薩店嘅，憑我印象好似以前確實係有，但係咧依家已經冇咗㗎啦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我睇下先，呢個叫僑力大廈，但係睇唔見路牌，可能往前行少少啦。有便利店啦，我記得呢度樓上仲有民宿㗎，但係呢度近好處就係近北京路咯，嗬。但係住嘅條件唔係話好嗰種嘅啫。不過我想睇下嗰度胡燒蝦係咪就係觀眾要揾嗰個地方？新開張咁嘅喎，好似粵菜泰菜遮煲。面前呢度135號肯定唔係㗎啦。咁啊只能咧就着手喺呢幾間，憑印象都冇錯，除非地圖軟件係錯嘅咯。就喺呢度啦，披薩店都仲喺度。咁披薩店就係408號啦。咁406號究竟係左手邊呢個啊披薩店啊，因為成中間咧406號睇下先，398號呢度啊。好啦，我再次確認過啦，披薩店呢度咧就係406號。咁至於呢度係有好多大樹㗎啦，已經一行都係樹嚟嘅。但係你話有冇觀眾議員講門口有一棵好大嘅樹咧？咁俾人拆咗都唔出奇啊嚇！就係呢度上邊，我哋換個闊啲嘅角度睇下。咁至於呢度入去會唔會亦都係可以揾到406號咧？我冇辦法證實咧，因為係寫住係406號啊，嗰粒字細到係啊，應該就係呢度入去啦，呢一棟大廈。咁當然啦，我係入唔得到去㗎。換一個角度睇下，我哋慢慢行啊。咁啊就係呢度㗎啦，406號。咁即是話咧，以前即係我唔知觀眾喺咩年代喺呢度住啦嚇。咁啊以前咧話唔定真係見過呢位觀眾都唔出奇。我由出世都喺附近住㗎啦。咁啊讀小學就去咗吉祥路。然之後到做工嘅時候咧，大概23歲到啦，又翻嚟呢度附近嘅。咁啊對呢度都係比較熟悉㗎啦。但係我唔知觀眾喺咩年代離開廣州啦嚇。86年到啦嚇，我就喺呢度附近。咁啊去到大概係11、12歲到咧，就搬咗去三元里嗰個方向啦。再睇下呢個地方。咁相信觀眾應該滿意我俾到佢呢個答案嘅。咁啊喺呢度附近咧，要有好多花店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以前啊喺大南路啊有一個叫廣告公司，係市屬定省屬我唔記得咗啦嚇。喺嗰個年代咧，廣告呢樣嘢咧喺
喺中國內地啊、中國大陸咧，其實係一件好新興嘅事情嚟嘅。好多樣嘢咧都係廣州行先嘅，譬如話的士咁啊，亦都係一位港商，好似姓袁定姓陳，我唔記得咗啦嚇。咁啊嚟到廣州，發現好似冇的士，大家唔係好方便喎。咁啊當然啦，商人亦都係要獲利啊嚇，呢個好正常嘅。咁佢睇中咗呢個商機，咁啊然之後咧就開咗佢嘅的士公司啦。啲廣告公司咧，當時喺國內嚟講其實都並不多嚇。廣州亦都係先行者啦，就喺前邊呢個位置一路行過去就係以前嘅廣告公司啦。咁啊都係我哋呢啲咧喺度附近大嘅先知嘅啫。咁啊與此同時咧，點解咁多花店子？大家又知唔知咧？仲耐歷史，但係咧就考下大家，如果知道嘅話就話俾我聽。嗱，而家所以踩電動自行車，跣胎就自己同自己跌低咗。咁你話啊，開到鬼咁快，又冇頭盔啊！好彩隔離嗰架車冇行過啫。如果唔係就，都唔好講啦。各位觀眾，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，一定要注意呢件事情。都唔係咩秘密要隱瞞㗎啦，真係一個頑疾嚟嘅。雙方都使用者與不使用者咧都意見好大。使用者就話我冇電雞點樣辦咧？不使用者咧就話你有電雞搞到我咧好唔安全咁咯。譬如好似啱先咁，其實咧我作為一個唔用電雞嘅人咧，我嘅意見就係要佢哋考牌就得㗎啦嚇，因為咧佢哋係唔知道嗰啲交通規則㗎。唔知道交通規則一回事。第二個咧，佢係唔知道，譬如話我要轉右嘅時候應該要點望，佢係完全唔知道㗎。咁我哋揸開4個轆，渣極我都知㗎嘛。至於我而家就差唔多到煲仔飯店啦，睇下多唔多人啦嚇。咧就喺呢度嘅門口尤其滿人咁咯喎。點解永遠都係咁多人嘅咧嚇？咧好似仲多人過上次添喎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5點鐘都未夠。咁喺附近都好多嘢食嘅，亦都同大家介紹過啦。譬如正前方嘅富臨，啱好俾個燈籠遮住咗。呢啲老字號飯店咧就係咁噶啦，即係仲係木樓梯嗰種嘅。又係以前喺附近翻工嘅時候咧，啲同事帶過嚟食嘅。咁啊再嚟啊，就早1-2個季度之前咧，亦都同大家講過，當時係諗住嚟文記食煲仔飯嘅，經過呢個。咁啊就話大家千祈要注意啦，喺嗰啲好出名嘅鋪頭附近咧，都係會有煲仔飯檔嘅。咁但係咧就出品大遠遠不如出名嗰間咯。咁啊，所以咧呢間老細裏邊都係冇乜客人。咁同埋咧，我上次經過咧呢兩個老細嘅姿勢都係咁樣㗎啦，都好似又係呢兩件衫添，好搞笑嘅。至於繼續往前行就可以去翻去西湖路㗎啦，應該係。咁至於對面咧，咪有個執法部門咧，其實就係以前嘅惠福西路小學，定係惠福東咧，我唔肯定啊嚇。總之惠福東或西路小學。咁及後因為收生不足啊，各種原因咧，就變咗教育局，變咗越秀區教育局。到最尾咧，就俾執法部門用咗啦，就係咁啦。冇記錯咧，呢間學校小學我講，佢哋以前打棒球或者叫壘球咧，國內會叫壘球嘅，好少叫棒球。咁即係都係掟波嗰種咧，佢哋係好厲害。我哋班初中嘅時候有幾個同學都係嚟自呢個小學嘅，佢哋掟粉筆擦係好勁嘅。冇記錯應該係壘球先啱，而唔係棒球啊。咁佢哋掟嗰個粉筆擦咧，A 同學咧企住喺度好遠嘅喎，對角線嘅喎，即係個班房嗰度。咁咧佢隻手擺喺心口，另外一個同學攞粉筆擦咧可以掟到佢啱啱好就係心口嗰個位嘅，好勁嘅。小學生啫喎，我揾唔到嘢食嘅，我哋係繼續往前行啦。不過再往前行已經係北京路，我唔打算再入北京路啦。食完飯啊，唔入去又唔出奇。但係咧一樣係好多遊客㗎，我都唔知點解。
咁食嘢方面咧有幾個選擇嘅，即係我哋唔係遊客就梗唔好食翻遊客嘢。我身後邊華輝拉腸係第一個選擇，第二個去魚山市裏邊嘅乳鴿食乳鴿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就係去後邊應該係叫太爺雞，但係太爺雞咧唔知今日有冇位，咁啊去到再講啦。因為通常我都會有啲美食推介俾大家嘅，有啲咧大家就可免則免，咁有啲咧又可能會太多人，譬如話呢一個咁咧5點鐘都未夠就已經係接近滿座㗎啦，大頭蝦越南風味菜館。至於小食方面咧，其實喺北京路嘅選擇趁下熱鬧就不妨嘅，但係好多其實食起身咧都係好隨便咯，做得嚇。呢度又有一間啊新開嘅叫遮神，都唔新開，開咗有一段時間，但係一個人不食了。我對面呢個魚蛋粉其實幾好啊，咁啊當然啦，我而家講緊係5、6年之前我食過一次嘅，咁佢哋都係連鎖店嘅。以前好似佢哋個名叫奇美啊，究竟係分咗家，有陣時係升級換代啊，咁就不得而知啦。但係咧都有嗰個奇字，即係三畫黃嗰個奇嘅。而家係咪？而家都係叫奇美嘅嚇，冇改過名。咁啊，接落嚟一堆嘅咧都係嗰啲網紅店啦。不過再嚟前邊有個泰國餐廳，都係唔錯，之前都食過啦，同埋永盈茶餐廳咯嚇。咁至於其他嗰啲咧就可免則免。再嚟上星期咧曾經試過喺呢度入去大佛寺，咁啊係可以入得到㗎啦嚇，幾好嘅。呢個煲仔飯據說都唔錯，但係又係太多人啦。今日只不過一個星期二嚟嘅，而家係晏晝嘅5點鐘都未夠，就已經咁多人，其實都唔知點解喎嚇。不過再嚟呢度開咗明記甜品啊，好似有得食腸粉嘅，隔離有得食腸粉嘅就係銀記。咁大家翻到嚟喺呢條路惠福東路咧，咁你就識揀啦嚇。咁啊隔離呢度仲有個成豬樓小鳳餅，咁啊都係攞貨嗰啲㗎啦。有好多觀眾都想話試下喎，咁可以買嘅。我哋未食過啊，唔知咩味，但係都好多年㗎啦嚇，做咗你睇1745年嘅。同埋如果你知道佢背後古仔嘅意義咧，咁應該會覺得更美。又或者蘇記牛雜啦，唔係以前嘅蘇記嚟㗎啦已經。咁我未食過，但係個名都仲喺度咯。同埋應該都唔係以前嗰個老細嘅，即係喺昌興街口嗰間咧。呢邊就係永盈茶餐廳同埋永豐啊，都可以嘅。但係如果各位觀眾喺外邊翻到嚟，冇理由有嚟食泰國菜㗎，甚至乎茶餐廳係咪？而家就係前邊嘅太爺雞，睇下佢哋今日有冇開門。佢哋係好有性格嘅，唔係長期開門。至於左手邊就係永漢電影院，早排有觀眾問過太爺雞仲有冇做，仲有做嚇，就喺永漢電影院前邊嘅啫。咁啊，佢哋係好有性格㗎，唔知會唔會開門咯？足之咧都係呢度先至有位，咁啊太爺雞咧係已經有堂食嘅。咁之前其實都證實過㗎啦，但係有時經過又好似冇咁喎，咁啊今次咧我經過佢門口見到寫住好大個字歡迎堂食，咁咧佢嘅價格係咁樣嘅。佢嘅雞只能選擇呢個，我講靚嗰種啊嚇，唔係嗰啲碟頭飯嗰種啊嚇。95蚊係半隻嘅，咁係靚㗎。咁啊同埋咧，我叫多咗隻滷水蛋，咁啊白飯就再加5蚊。咁同埋咧喺前邊咧靚女咧，你又睇見邊件靚，你就點邊件。咁啊仲有滷水豆乾啦，同埋麵筋都係幾好嘅。係咪好似以前嗰啲咁樣好平嘅雞就肯定唔係啊，因為咧佢哋嘅風味咧係好獨特嘅。疫情嘅時候咧，佢係冇堂食嘅，因為大家都明咩原因㗎啦嚇，冇必要啦。
呢一部分係唔開嘅。我當時都係可以打包呢啲打包大隻，但不似堂食。而家咧就有堂食嘅啦，試下先啦。嗱，啱先係試過一嚿啦，嗰啲煙燻嘅味咧真係與眾不同。我記得以前仲係有燒排骨嘅，唔知我有冇記錯啊？嗱，呢種咧煙燻嘅感覺咯，試下呢嚿。佢雞胸肉咧都唔會蟹嘅，咁同埋因為佢哋呢啲雞咧係唔會有薑葱豉油嗰啲嘅啊，因為佢已經有味嘅啦。咁因為呢種煙燻嘅味道咧，喜歡嘅話咧就趨之若鶩啦，唔喜歡嘅咧就真係試過一次就冇。咁我係屬於喜歡嗰種嘅。廣州啲雞啊，梗係好食㗎啦。呢個咧係全熟嘅，試下個雞胸肉啦，呢個。咁同埋咧，除咗皮係有味嘅話咧，其實佢嘅雞肉都係有味嘅。哇，幾大嚿！埋佢哋係標榜用龍門胡鬚雞。嗱，我嘅見解啫嚇，龍門胡鬚雞咧，如果做全熟嘅話咧，就冇咁老咯嚇。我嘅見解就係咁啊，又或者洋生雞都可以啊。試下呢邊，呢邊我最愛。嗱，我試過呢嚿啦，咁啊。佢哋嘅味係點嚟嘅咧？我上網做咗資料搜集嘅，咁佢係煙燻出嚟嘅，咁同埋咧點解叫姑蘇太爺雞咧？話說咧，佢哋嘅創始人係喺江浙啊、姑蘇嗰邊過嚟嘅，做大官，咁後尾咧就家道中落啦，呢陣時係咩原因咧？就冇得做大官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想重振雄風點辦咧？就靠食物啊，就靠呢個太爺雞啊，即係呢一個啦嚇。咁然之後咧，家族就可以重振雄風，所以就叫姑蘇太爺雞，就係咁啦。咁好有可能咧，江浙嗰邊嗰啲雞都係咁嘅味喎，唔出奇啊！又揀個部位咧，按以往經驗應該都係鞋到不得之了，佢又唔會喎，而且好似呢一嚿咁嘅隔離啊，佢又唔會好鞋咁。至於你話滑就肯定係算唔上㗎啦。但係咧都可以講係越嚼越有味嘅。咁啊食起身當然梗係近骨嗰邊過癮嘅，因為始終呢啲唔係白切雞啊，佢係有分過嘅。咁咧佢好食嘅地方咧就係味道，譬如話雞翼啊嗰啲咁咧。如果嚟得人夠多咧，叫份青菜啲啦，又或者再加個麵筋都係可以。咁啊，但係我坐咗喺度咁耐咧，見得最多嘅都係老街坊喺度。叫外賣帶走嘅，好似我咁坐低食咧，其實係冇嘅。呢兩位靚女咧都係喺度等煮好佢哋嘅嘢食嘅啫。我嘅食呢個，因為係小店經營啊，就唔會話再有其他嘢，譬如話都仲有豬手、豬耳、豬肚各種嘅，但係燒排骨咧就已經冇咗㗎啦。與此同時咧，佢哋呢度係有茶水供應嘅，不過就只限於一杯茶水咁大把㗎啦嚇，就唔會話我想買支啤酒飲下先，咁係冇嘅。咁我諗佢哋應該唔介意你哋喺便利店買支啤酒過嚟一路嘆一路食嘅，呢個配啤酒好。但其實最好食嘅食法咧，因為佢始終唔同話白切雞食個新鮮，食個現斬打包翻去都得嘅。如果各位觀眾嚟自香港嘅，可以諗一諗熟晒啦，冇問題嘅，加熱翻都可以嘅，又唔會話你唔會話攞到翻去蒸好耐噶嘛，唔會話變老噶嘛，嗰種香味好獨特嘅。我坐咗喺度咁耐咧，都多客嘅喎，都多生意嘅喎，嚇。接過嚟試下呢個咧，同埋佢哋都好早收工嘅，聽見咁啊賣完就收工嘅。同埋佢哋係有碟豆飯嘅。不過講清楚先，碟豆飯雞就唔係呢種雞嘅啊，25定28蚊一碟，你話係都冇人信啦，係咪啊？就係普通嗰啲啊，哇！呢個雞中翼好好食，嗰啲煙燻嘅味咧真係與眾不同。對比起雞胸呢部分咧，雞胸梗係冇咁入味嘅啦，呢嚿入味啊！我喺外邊。喺廣州咧食得到呢種味咧都不多，咁同埋因為可能疫情過咗啦，佢哋可能想擴大經營。我知道佢哋喺德政路市場都有分店嘅嚇，都係有佢哋嘅斬料檔，就唔係餐廳咁樣嘅咯。食飽飽，大家睇上過一點嘅，咁啊份量肯定係夠嘅，咁同埋係95蚊啊半隻，貴唔貴就性價比肯定唔算高咯，但係好食同埋與眾不同。飽飽嘅我就繼續喺呢度行下啦，咁啊前邊呢度應該係文
明路係啦，往前面轉咧就已經可以去翻北京路㗎啦。咁大家可以好似我咁啊，咁近你過嚟食個太爺雞啊，試下啲與眾不同嘅風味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喺北京路行睇下夜景啊，去大佛寺影下相啊都得㗎啫嘛。不過個小問題咧，我講個太爺雞啊，好食就真好食，與眾不同係真係與眾不同。但係始終佢係煙燻，係有少少流嘅。咁大家如果係過嚟食嘅話咧，真係去便利店啊，好奶茶鋪都好啦，買支嘢飲，嗰杯茶唔係唔好啊，同呢個煙燻嘅雞咧係唔夾嘅。京路呢度又點會冇奶茶鋪啊？咁啊話説今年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呢度肯定會好熱鬧，而且咧啱啱官方亦都出咗消息啦，唔會放煙花。幾多年未放過煙花咧？我憑印象對上一次係幾時啊？好似係咩國慶嚟嘅，好似係咁當時咧，仲要係我當時做緊嗰個公司嗰個頂頭老細，即幕後金主出錢㗎嚇。咁啊，我記得當年嘅香港煙花咧，都係嗰個幕後金主贊助嘅。你哋可以揾翻資料，就知道邊個係幕後金主㗎啦。不過而家咧都已經，時至今日啊，煙花又準備開翻啦。官方都出咗新聞稿㗎啦嚇，唔係出咗通知㗎啦，未出新聞稿。咁啊，翻到嚟遊玩就可以睇下煙花，應該係1月8號晚，如果冇搞錯嘅話就。我睇完煙花又可以過嚟北京路行下。喂，呢一段咧我哋就跳過啦。我想去前邊食雪糕啊，去太平館嗰度食雪糕嘅，一路穿過呢一行就係㗎啦。喂，呢啲就不講啦嚇，講過好多次啦，因為已經。OK，終於我哋又翻到嚟北京路呢度啦，財廳前啊嚇，北京路嘅最北嘅地方啦嚇。咁啊，對面咧就係太平館，咁啊食西餐嘅，嗰度亦都有雪糕食。不過唔知呢個鐘數有冇得食啫。位置咧前邊就係維也納酒店，之前曾經有一集同大家介紹過呢度嘅酒店。地理位置極為優越。但係環境就唔算話極好嗰一種咯。你睇到個大堂咁樣入去，估到都知道唔係話好到好離譜嗰種㗎啦嚇。至於呢度對面就有一間皇上皇，咁當然呢個唔係總店嚟嘅。之前有觀眾問過，如果想翻嚟買臘味，咁梗係首選皇上皇啦嚇。呢度係其中一間分店。咁啊，如果講多選擇嘅熱鬧嘅，梗係翻去總店嘅，經常係會有。特價推出嘅，長期喺門口排隊。喂，呢度可能冇啦嚇。再嚟我哋食嘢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我睇下佢喺呢邊食啦。呢個人士係對面啦嚇，對面都有一個佢哋嘅分店嘅，就係呢個美利權雪糕屋。哇！我入咗嚟呢度啦，咁啊叫咗個香蕉船啊，然之後咧好似食緊西餐咁喎，真係勁！呢度咧就係餐廳嘅環境啦。咁食雪糕咧同埋食西餐咧，其實係擺埋同一個地方嘅。咁但係大家要注意啦，呢度咧始終唔係遊客嗰啲，即係北京路嗰啲咧做咗幾年嗰啲鋪頭啊，所以咧價格其實並不便宜啊嚇。無論幾錢都好咧，佢都係要有收茶位錢同埋服務費嘅。咁啊試下先啦。咁但係咪獨一無二咧？係嘅。淨係食個情懷，值唔值得嚟？都值得嚟。先頭坐喺我後邊嗰位先生咧，就係為咗情懷而嚟嘅啦。咁佢最出名當然就係香蕉船啦。雖然價錢唔算話勁平啊，10蚊一大兜嗰種啊嚇，但係咧功夫都做足嘅喎，起碼有大條香蕉啦，現剝嘅新鮮嘅，同埋咧雪糕3大嚿啊！
我要咗呢3款口味嘅，香芋啦，檸檬啦，同埋芒果嘅，同埋個雪糕都幾大嚿。咁如果咧去到嗰啲 H 字頭嗰個雪糕店咧，呢度都唔平嘅。呢度環境係真係幾好嘛，服務比以前亦都好咗好多，係一個好有歷史嘅建築物。同埋太平館以前咧，其實就不是在這裏經營的，喺太平沙嗰邊嘅，就係上星期我哋去過嘅。但我話食飽飽，今次真係食飽飽，因為眾所周知口味呢樣嘢咧，因人而異，價錢呢樣嘢咧都因人而異，但係份量咧就真係超大啦。我最尾咧仲有半條香蕉食唔晒嘅，雖然話就話係香蕉啫，咁但係起碼佢都肯俾啊3個雪球超多，不過價錢你亦都唔便宜啊嚇。加埋服務費好似係加1嘅，46蚊2毫，咁啊有咁嘅環境過嚟緬懷下都好啊。我覺得雖然貴，但係總比好過食嗰啲不知名嘅雪糕啊，會一路食住一路滴嗰啲雪糕好啊。佢啲雪糕係好靚嘅，係好靚嘅。呢度咧就係財廳前啦，咁啊亦都係好有歷史嘅建築物嚟㗎。正前方就係財廳，咁喺呢度咧亦都會有一個點都得係飲茶嘅，其實都可以嘅。時候咧，我就慢慢通往地鐵站嗰個方向，因為都已經食得好飽啦。咁啊，翻嚟北京路遊玩，如果真係想農曆新年時候嘅話，真係要早 book 酒店啦。然後我行到大概以前文一嘅門口啊，咁啊遇到一位觀眾，好開心，佢話翻嚟2個月啊，有排玩啦，過完農曆新年先至翻去，正啊，睇埋煙花。講翻煙花嗰個話題，啱先我睇過社交媒體啦，官方已經接近出通知啦，內部通知已經出咗紅頭文件。簡單嚟講就係有煙花睇啦，喺白鵝潭嗰度啊，係啊。北京路商圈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咁以往咧我哋都係一路往南行，咁嗰度有2個地鐵站，咁啊今日咧我就嘗試下喺呢度行過去，咁啊呢度咧就通往公園前地鐵站嘅，面前呢度就係新大新啦，係一個百貨商場嚟嘅。面咧就係健民一路行去北京路，不再多講了。面前呢度中山5路，咁啊朝頭早啊經常都同大家嚟㗎啦嚇，就喺前邊嗰度落車嘅啫。通常如果我坐巴士喺屋企過嚟咧，就會往嗰個方向喺右手邊呢度落車嘅。咁繼續往前行，右邊呢度轉入去就係昌興街，即是我先頭話蘇記牛雜嗰度咧，即係嗰個好多盞燈嗰度行埋去，就係以前嘅蘇記牛雜啦。對面又有好多鋪頭，譬如話呢度行入去就係博多齋，好似係叫做啊，希望冇記錯名啦。咁而家都好似仲做緊嘅嚇，昌興街呢度咧就掘到爛龍用啦，可能又整水喉啩嚇，嗱已經整成咁嘅咯喎。不過以前咧呢度就有檔牛雜檔㗎，不過講緊1985啊嚇。繼續往前行就通往地鐵站嘅方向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食完雪糕想去坐地鐵啦，翻去啦，咁就可以用呢種方法坐地鐵啦。喺前邊5月花廣場嗰度落地鐵又得。流行潮唔係動漫星城嗰度落地鐵站就得，沿住啲人潮就可以嘅啦。繼續往前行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覺得未玩夠嘅咧，可以沿住呢條路過去嘅。呢度應該係叫大馬站啊，因為通常大小我係不分嘅，我唔記得佢大馬站定小馬站。總之你認住嗰度有個公廁，呢度行過去一過去就係大佛寺。咁但係因為咧佢嗰度有棟爛尾樓啊，所以條路咧就唔係太好行。但係大家切記呢個位係過唔到去，即係賣手錶隔離呢條路係過唔到去嘅。
如果你要去大佛寺唔行北京路嘅話，就只能行呢度啦。咁啊，你再往前行都得嘅。繼續往前行向右轉就係廣大路啦。咁啊，以前嘅食雞啊，廣大路路邊雞就喺呢度噶啦。不過而家真係搬咗好多年啦。搬咗過去海珠區啊，好食嘅，同老婆去食過一次。即係你話係咪以前嗰種味？我嘅冇緣試過啦嚇。以前嗰種味我講，但係而家可以過去海珠區嗰邊試下，喺濱江中路應該係。咁啊，面前呢度咧就叫五月花廣場，就係通往地鐵嘅一條路啦。快啲過馬路先。我哋要去地鐵站咧，其實就喺呢度入去啦。呢度就係五月花廣場，咁啊好大嘅。但係咧就如果喺呢度行到地鐵站，大概仲需要5-6分鐘到啦。咁啊指引好清晰嘅，或者你跟住啲人潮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唔知到時會唔會有人流管制？有可能呢個站咧，如果萬一出現人流管制嘅話咧，都幾麻煩㗎嚇。呢個入口唔係呢個站。咁所以如果有得揀，最好咧就翻去起義路嗰個入口，即係喺前邊。以往咧，我哋成日咪去食豬腸粉嗰度嗰個入口，應該叫 J 出口，但係嗰度咧就辛苦啲，要步行嘅。我喺呢度啦，五月花廣場可以通往地鐵站。到過年嘅時候，可能人流管制，咁啊大家記住就係啦。對面正前方呢個位置咧，睇下先，你嗰度紅色嗰間屋。都係可以落去地鐵站嘅，不過到行花街嗰幾日可能都會人流管制，而且下邊咧去到月台位置咧都要行幾遠㗎。咁咧最佳位置我認為，因為舊年我係去過一次嘅，我喺地鐵站出嚟嘅時候咧就真係起義路 J 出口係最方便，冇任何人流管制，而且嗰啲人咧係慢慢咁多。咁至於走咧就冇辦法㗎啦，一定係去到翻過嚟中山5路呢度會更方便咯嚇。咁啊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亦都係時候翻屋企，而家6點半嘅嚇，冇睇個天咁啊。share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啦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